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叻仔，今日同大家一齊煲嘅呢，就係經過長老多年經驗調配，極度去濕健脾嘅木棉花健脾去濕湯啊！咁如果試過食譜呢，認為佢好飲有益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咧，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大家呢都唔會話周身乏力冇嚟神氣啦。咁呢一份食譜呢，中藥成分呢都會比較多啊，所以去濕能力呢先至會特別強。份量唔啱嘅話呢，仲會一啲都唔好飲噶，所以就要記得留心聽書啦。靚姐，我哋執下藥先。係有咩？要呢個呢5樣嘢，我自己瀉有燈芯草木棉去濕料啊，海南豆，全部4人份啊，啊，係啊，全部都有雜瀉。雜瀉係啊。嚟，阿長老話呢啲極度去濕啊，呢個係啊，1兩啊，呢個我煲緊，係啊。我自己哦，而家落雨，川貝蟹，係啊，川貝蟹啊叫做。係啊，川貝蟹我2兩啊，因為1兩我驚你唔夠。哦，南豆唔得，川貝蟹燈芯草。燈芯草、藍豆，係啊，5樣嘢。跟住要個藍豆，係藍豆都10蚊嚟嘅，咪一餐過啊？我諗咗一餐過㗎。哦，咁啊就一餐過啦。係啊，唔使擺啊，有時啲嘢擺喺側邊又發毛。好，38、48，好，齊晒，好，教晒去濕㗎啦呢個。係，好，唔該晒。誒，媽媽咧？媽媽喺出邊買餸，哦，唔該。去睇餸，我啲做阿4，唔該晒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嚟到叻仔煲靚湯嘅時候。今次呢一款湯睇落去個畫面真係好多材料，唔使慌嘅，因為咧呢啲都係我哋一般常用擺喺屋企居家必備嘅湯料啦。咁都係一啲健脾啊、利水利濕嘅材料。咁我哋諗都唔好諗啦。咁呢一張方咧其實好得意嘅，都係啲長老傳承嘅方。咁啊，去過好多啲中醫鋪啊、雜貨鋪俾嘅去濕料啊，都會有好多唔同。煲出嚟嘅效果啊，或者好唔好飲呢，真係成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咁啊，大家放心嘅就係因為叻仔不嬲調配好嗰啲，無論效果同埋入口嗰個感覺咧都係好，唔會話好似飲苦茶咁樣樣嘅。所以啲比例咧，大家一定要跟足。同埋咧，我哋啲份量咧都好準嘅。我相信其他啲頻道做出嚟嗰個磅出嚟啲份量咧，真係唔知真定假嘅。我哋呢啲好實在咁，成日都磅俾大家睇。OK， 嗱，長話短説啦，呢啲就事實。咁啊，功效咧，大家都會知啊，又係啲補脾嘢啦。咁啊，呢個去濕嘅赤小豆啦，咁啊睇翻個份量，我都會擺翻個畫面度俾大家嘅。咁啊，第一時間梗係嗱洗一洗佢，浸咗佢先啦。OK， 嗱呢啲就係蓮子啦，有皮嗰隻。咁啊，些少 OK 啊，唔使話多嘅。咁啊，通用嘅一啲野生嘅淮山啦，係咪好熟悉啊？個個都。咁啊，熟薏米嗱，真係熟薏米嚟嘅喎，唔係啲生熟薏米，係啊。咁啊，成日都講嗰啲功效啦，呢啲大路嘢大家都知得太過清楚，咁我都唔講咁多啦。嗱，咁我哋呢啲大路嘢即刻洗一洗佢，浸咗佢先。洗乾淨晒呢啲咁嘅大路食材之後呢，我哋就由得佢去浸水啦。咁啊，起碼都要浸佢半個鐘頭先。咁依家呢個時刻呢，個畫面就少咗好多。咁啊，進入咗一個吹水嘅時候啦。咁枱頭呢5款嘢呢，就係我今日諗住去叫阿姐姐執嗰5款嘢啦，但係好可惜呢，就阿姐姐執漏咗呢一個呢，就係木棉花。咁我就冇辦法啦，唔係咁容易買到喎，去咗2、3間藥材鋪呢，先至俾我買到。咁木棉花嘅功效呢，其實係呢一鋪湯嘅膽啊，亦都係長老千叮萬囑呢一定要買嘅嘢，因為佢嘅功效係咩呢？清熱利濕同埋有解毒嘅功效嘅。咁我哋用嘅時候呢，我亦都去咗一個中藥房買啦。咁啊，1兩就賣緊10蚊嘅，10蚊就大概有咁多。大概呢，嗱，阿中醫師呢就同我講呢，就係叫做4人份量就用1兩咁樣嘅。咁所以呢，
呢一張方咧經過長老調配之後咧，其實一包咧就用到3次，所以記得就跟翻個份量嚟做啦。唔係話啲師傅做得唔好啊，個問題係你煲出嚟好唔好飲啊，第二件事啊。咁呢一度咧我都磅咗個份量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木棉花啦。咁依家咧畫面就剩翻呢4款嘅藥材啦。咁其實咧今朝叫阿姐姐執攞包嘅咧就係呢度全部嘅總數。咁啊經過長老嘅親自調配之後得出嚟嘅份量咧就大概咁多度。咁我哋千祈咧都係嗰句啦，叫阿姐姐幫我哋執4人份量。咁自己咧執咗呢幾款嘢之後咧就要按翻自己嘅需求而去攞翻佢出嚟，咁就會好啲。有啲時候咧，無論你中醫師又好，雜貨鋪又好，人哋心中嗰條數就唔同你嗰條數啊。所以咧，我哋買完翻嚟之後咧，雖然阿姐姐就執漏咗個木棉花，但係都唔緊要嘅，好正常嘅事啊。係啊，咁最緊要就係跟翻個份量。所以有啲時候嗱，咁啊呢度啦，大概磅咗份量俾大家嘅。呢啲就燈芯草，要嚟清心火啊咁樣樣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藍豆，藍豆咧大家咧比較少用啲啊。其實佢個樣咧真係好似扁豆咁嘅，但係扁豆咧就會比較扁平啲，藍豆咧就會比較係圓潤啲咁樣樣，所以係會有分別嘅。咁啊功效係啲咩咧？我都唔太熟。總之咧就叫做利水健脾啦，都係啲去濕料咁樣樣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比呢個扁豆嘅去濕能力更強，呢啲密碼咧得我自己睇到嘅。係咁啊少少 OK 噶啦。咁啊最後就仲有呢2款啦。呢一個就係叫做澤瀉，澤瀉就係咁樣樣硬轟轟嘅。咁啊如果係阿姐姐幫我哋執咧，其實佢會執大概係仲有1倍到啦。咁啊長老咧就話唔需要咁多啦，因為我哋有其他配料。咁嘅功效咧都係要嚟利水同埋滲濕嘅。咁啊大概係些少啦，6、7片就 OK 啦。因為有啲位咧過分俾多咗咧，煲嘢唔好飲啊。嗱咁呢一個又係大家好少用啊。呢個我自己都唔識佢，叫做川秘解啊，啲字唔係咁靚啊。利水、去風、利濕，咁啊又係啲去濕料啦，薄益益咁樣樣嘅，係啦。咁啊姐姐就嗱，所以每個人條數咧差好遠嘅。你叫人哋做，你自己唔啱你嘅，咁啊記得自己去因翻。OK 嗱咁上下嘅，磅晒份量噶啦。咁呢啲所有材料咧，我哋都沖一沖水先啦。咁沖洗嘅時候咧，咁啊小心呢啲大紅花啦，係咪啲木棉花？係啊，沖一沖佢裏邊啲芯啦。係啊，你知道逢喺呢啲一條條嘅嘢咧，都有啲罅隙，就好忌呢啲小蟲蟲咁樣樣啦。嗱，咁啊沖洗佢，照樣一樣咧，我哋浸佢大概係30分鐘到就 OK 嘅。一邊浸材料咧，一邊我哋準備埋件豬展啦。唔該，俾40蚊豬展。40蚊豬展。係。好。多謝。咁呢一件豬展咧，我就真係超值啦！咁呢一度咧就買咗40蚊㗎。咁今次買點解會買豬展唔買瘦肉咧？因為呢煲湯咧，呢啲材料啊比較寡咗啲啊，個味道唔係咁好飲嘅。所以我哋咧煲嘅話就煲豬展，豬展出嚟個味咧又夠甜又夠鮮咁樣樣咯。嗱，咁豬展嘅切法係點樣樣咧？今次呢一款湯咧煲嘅時間比較長，我會去煲到去2個鐘頭啊。咁切嘅時候俾大件啲佢都冇所謂嘅。最後我哋就準備埋呢2款嘅材料，分別咧就係一啲頭尾嘅薑片啦，同埋1塊至到2塊嘅陳皮，作用就係理氣化痰啦，同埋咧可以驅寒暖胃咁樣樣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去幫嚿豬展飛水咯喎。嚟到飛水嘅時候，咁啊講多些少啦。咁其實咧有好多網友留言咧，仲喺度執着緊，究竟你熱水去飛水啊，定凍水去飛水啊？咁啊簡單啲嚟講咧，凍水落去飛水就會係飛到佢裏邊嘅血水都出嚟，咁啊乾淨啲咁樣嘅。同埋唔會話令到個表面收縮啊嘛。其實我識咗好耐嘅，但係因為各施各法咧，我自己就中意熱水落去飛嘅。咁啊問題係因為咧，你熱水我淨係想去除嗰啲血水，
做一個表面嘅殺菌嘅啫。我覺得咁樣咧係可以殺咗表面嘅細菌啦，同埋可以多啲營養咁啊。咁啊，所以自己去因翻啦，唔好咁無聊啦。因為留言嗰啲説話真係難聽到不得了啊！凍水飛又得，熱水飛又得，得唔得啊？即係有時我哋做嘢唔使咁執着嘅方法，個個都唔同㗎啦，係咪先 ？OK， 嗱咁我哋飛到變咗白色就點得咯？煲湯嘅時候咧，由於呢一款湯咧都比較啲藥材咧都比較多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咧真係有陶瓷煲啊、康寧煲咧就用呢啲煲先咯。係啊，咁樣就唔會話擔心佢有啲毒性釋出啊。係啊，主要都係啲中藥。咁我哋將所有嘅材料咧同一時間都可以加晒入去啊。咁啊陳皮記得啦，你靚陳皮嘅話咧就攞埋啲水落去啦。咁啊薑片落晒落去，水量嚟講咧，大概都係到啲啦，2500至到3500毫升啦。中途咧，由於有好多豆豆啊呢啲乾料咧，隨時有機會咧會煲乾水啊。咁啊，自己喺適當嘅時候加翻啲水落去就 OK 噶啦。咁煲湯嘅時間就今次會長些少嘅，咁我就會去煲2個鐘頭，即係120分鐘嘅。咁啊，到咗臨尾到15分鐘左右啦，又係輕微落翻些少鹽落去，咁呢煲湯又搞掂咗啦。咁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呢一款極度去濕嘅長老牌湯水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叻仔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啦。我哋下集再一齊煮一齊嘆，拜拜！歡迎大家睇埋片尾啊！嗱，咁而家個湯水咧畢咗一碗之後咧，就仲有都幾多下嘅，因為我中途咧加咗些少水，大概600毫升左右啦。嗱，咁我啱都飲咗一啖，咁試落去個味道咧，真係啱啱好啊，有回甘嘅口感啊。但係如果你話呢個湯料咧，你有啲咩偏差啊？啲材料咧隨時會苦咯，係啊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跟足啲，特別係件豬展，唔好用瘦肉，咁樣咧煲湯會更加甜㗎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次長老推薦嘅超級去濕湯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記得分享埋俾啲朋友，如果試過好嘅話。